你以為 AI 離你好遠啦？其實你今日已經俾 AI 服務咗最少50次啦。朝早一起身，攞起部手機，望一眼就解鎖，呢個就係 AI 嘅人臉辨識技術。覆 WhatsApp 嗰陣，輸入法識得自動估你想打咩字，都係靠 AI 幫手㗎。搭車或者屋企人揸車，用導航 App 避開塞車，背後就係 AI 規劃路線。碌 IG 或者睇短片停唔到手，因為 AI 推薦演算法知道你最鍾意睇咩，同朋友影相打卡，相機一秒幫你自動美顏，呢個都係 AI 嘅功勞嚟㗎。上網買嘢，系統彈出你可能喜歡，其實係 AI 分析緊你嘅購物習慣。打開 email 見唔到煩人嘅廣告信，因為 AI 一早幫你過濾晒啲垃圾郵件。甚至屋企人碌卡俾錢，銀行後台嘅 AI 會即刻判斷有冇被盜用嘅風險。打電話去熱線求助，第一時間聽你講嘢，幫你解答嘅，往往都係 AI 客服。AI 已經好似空氣咁滲透喺生活每一個角落，只係佢太安靜，你冇留意到。認識 AI 嘅第一步就係要意識到，原來我哋一早已經同佢共存緊啦。